你話啦，一個男人俾即係自己老婆俾頂綠帽自己戴，邊個唔嬲啊？吓，係咪先？咁咪鏈住佢條頸佢講咯，係都唔講啊嘛，我掹住佢啲頭髮，冚頭埋牆咯，我仲係唔講喎。佢就係想搵男人，我同你講，如果唔係，佢如果出邊冇嘢嘅，點解唔俾我搞？日日都唔俾我搞，你唔俾我搞嘛，我就係都要搞。搞完之後咧，佢話肚痛喎，翳我帶佢去醫院，去到醫院，醫生話係小產，佢打電話俾佢大佬啊，然之後咧就喺醫院嗰度要驗傷，跟住話要同我分開，要走啊！佢老味啊！我為咗頭家日日做生做死，佢啊出去搞三搞四，有咗都唔話俾我知，你話？好啦，而家小產啦。佢點解會唔話俾你知咧？我細路咧，個細路都唔知係咪我嘅，細路唔知係咪我嘅，跟住仲話要去告我喎。你係咪結紮咗啊？仲要同我離婚。你係咪結紮咗啊？我真係想懟冧佢啊！我同你講。你係咪就結紮咗啊？佢自己有3 BB 啊，同你。佢自己出軌，竟然真係要挾我，話要同我分開。你係咪就結紮咗㗎？佢唔單止要同我分開啊，佢仲要攞埋我嗰2個細路嘅撫養權，仲要問我攞埋我一半嘅財產。如果唔係就話要去告我。喂，我為咗頭家付出，你有咩財產？5000蚊。咁樣對我啊！我唔想我女喺佢嗰度咁樣嘅環境我長大嘅，所以我真係想小圓姐姐，你幫我同佢講下，真係嘅。講咩啊？你幫手聯繫，真係我唔知點同佢講，我先上嚟求助，睇下你可唔可以幫手，可以同佢溝通到。溝通啲乜嘢啊？佢肯骨，即係我就想佢唔好再咁，同埋叫佢翻屋企。佢而家係搬咗出去住，我死叫佢翻嚟，佢唔肯翻嚟。翻屋企做乜嘢啊？哦，唔翻啦！你叫小圓姐姐繼續，我就係咁樣諗。你叫小圓姐姐叫你老婆繼續翻去俾你虐待，俾你打，俾你屈。你去練飛刀先啦，勤力啲。你冇出聲。你係姓屈嘅，你係姓屈嘅。你講埋佢啊！我意思即係咁嘅，我意思即係咁嘅。之前發生嗰啲唔開心嘅嘢，我可以既往不咎。如果佢肯耷低頭嘅話，向我認錯嘅話，我可以俾多次機會佢嘅。既往不咎咩？你要向佢認錯啊！如果佢再你要向佢認錯啊！佢根本就冇錯，佢根本冇錯。你係屈嘅，你係屈打成招。你死要面，抵你戴綠帽啦，仆街！抵你戴綠帽啊！你綠油油一片啊！抵你冇嘅，佢老婆跟外邊係冇人嘅。佢老婆啊，同出邊啲佢老婆跟外邊冇人嘅，係佢屈嗰啲死啊大眾，佢屈嘅大眾乞衣。我真係出去揾第我覺得咧，佢老婆喺出邊有路咧，一開始係俾佢逼出嚟嘅。我都可以滿足佢噶，我唔知點解佢係要喺出邊去食出邊嗰啲邋遢嘢，我真係唔明。你以為你好乾淨啊？你仲邋遢啊？你仲乸渣啊？你以為你好巴閉啊？定死啊！廣州大眾乞衣，你啲廣州乞衣又揾唔到錢，又聲大夾惡，又打老婆，跟你都樣衰啊！跟你都樣衰啊！係啊，唔該。但係我想問咧，廣州南啊，我想請問咧，咁依家拇指叔叔嗰度有冇立案啊？請問立咩案啫？我都唔明，立咩案啫？你打老婆報警啦！報咩警啫？冇人報警啊！報咩警啊？你老婆報警啦！點解要報警啊？其實你打老婆咧係依家線上嘅人啊，你嚟一味喺度咁懟佢，件事點解決啫？你一味話佢嘅不是，依家你都未解決到佢，依家要解決咩問題？不停個幾鐘喺度咁樣飯，我個頭都嗡嗡聲啦！冇得解決噶啦。你先啦，咩講完就燒炮仗我教老婆，我打佢咧係冇錯嘅，因為佢係講唔聽，我先打佢嘅咋，係講唔聽嘅，冇辦法教唔聽啊，先係喐手嘅咋。哥哥我依家平心靜氣同你講，第一打任何任務。你明唔明？佢而家唔係話打唔打女人嘅問題，佢而家喺出邊，佢俾頂綠帽我戴，明唔明啊？你先平心靜氣啦，好冇哥哥？你先平心靜氣，我同你分析一件事。前提之下，佢等下先，你等我問一句先，佢點俾綠帽你戴啊？咁佢而家喺出邊同第啲人搞嘢啊嘛？你有證據咩？佢如果唔係喺出邊啊，有呢啲情況嘅，有乜可能咁長時間翻到嚟唔俾我搞啫？我都話佢姓屈，我真係聞到佢陣騷味，我同你講。唔係啊，哥哥，我嗱，你先平心靜氣，我依家，阿哥哥你平心靜氣先，我一個個問題問你。第一，你自己冇實質嘅證據。
話佢喺出邊啤綠帽你戴，第一，第二你打佢，佢去驗傷係有實質嘅證據，你家暴，你要明白。第三，無論男人與女人都好，只要動手就係唔啱。咩叫只要動手唔啱啊？因為依家係法治社會，只要你動手就係過我想問下，如果你老公咁樣喺出邊搞震，你頂唔頂得順？如果你叫你老公唔好再咁做，你老公仲係咁樣繼續做嘅話，你頂唔頂得順？你想唔想喐手？我問下你做女人，你想唔想喐手？我唔會，哥哥，我唔會，我可以同你講，我可以運用法律武器嚟維護自己嘅自身權益。喂，你問你我係咪女人啦？我想講一句就係、男人嘅拳頭係打天下嘅，江先生哥講得係冇錯。我覺得你哋淨係得把口嘅啫。廣州男有你第一腳踢你老婆隻腳嗰下，要你有老婆跪低嗰下，你老婆仲未出去搞震㗎，你所謂嘅係咪啊？第一次家暴係要出去搞震嘅。你第一次家暴係幾時啊？你講啦，我有聽晒㗎。唔係，仲有一樣嘢啊，5000哥，我想同你講就係、你以為你老婆出去搞，但係你有冇實錘嘅證據？有實錘嘅證據，你可以去話佢點樣，我哋都可以幫你。但係依家你係冇實質嘅證據之下，我唔該你收乾淨啲你把口，唔好喺度嗶哩吧啦。一個怨婦講乜嘢都話阿媽話，阿媽話，你阿媽係女人，你老婆唔係女人咩？我想問一句，你阿媽有阿媽生，你有你阿媽生，你老婆冇你阿媽生咩？我覺得你咁樣幫我老婆講嘢，我覺得你都係姣婆嚟嘅應該。阿哥哥，我想講一句，我唔係幫任何一個人，我係幫你不幫親。如果你老婆唔啱，我可以幫你，但係依家問題事實嘅證據就係你唔啱。你頭先講咩告啊咩之類嗰啲嘢，我呢啲我喺屋企教育我老婆，教育我屋企人，有咩問題？我想問下。其實你咁惡啊，其實我唔知你老婆係唔你有冇感覺得到呢個哥哥係心理好大嘅問題？我頭先已經講得好清楚啦，我媽見到好多次，佢都係對住人哋發姣。姐姐，阿媽哥哥，我想問一句，你係咪媽寶男啊？乜嘢都係阿媽話，阿媽話，阿媽見，乜嘢都係阿媽見。你有冇實影見啊？你隻眼有冇見到？我就係問你，你雙眼有冇見到？佢嗰度有陣味，有陣騷味，就係證物。咁你帶佢去醫生檢啊嘛，有騷味嘅，有病嘅咧。我只可以講啦，我同你講啦，佢絕對係個心理有問題嘅人，佢嘅心理控制欲太強啦。我唔想同你講。條底褲出嚟，俾邊個睇啊？勾引邊個啊？阿哥哥啊，可能你肯定係誇張嘅，冇可能嘅。佢係好冇可能嘅，呢個哥哥冇可能嘅，哥哥你唔使咁惡死。佢老婆唔敢出去搞計嘅，你晒嗰個係你。你嘅第一次家暴嘅時候，就係你話你老婆唔肯食隔夜餸，無啦啦都要俾人打，係咪啊？嗰陣時你老婆出咗去揾嘢做未啊？嚇！佢一直以嚟，我頭先講呢件事嗰陣時，我就一直以嚟，我喺度講佢對我阿媽態度唔好，佢唔尊重我阿媽。咁你就要打佢啦，係咪啊？我唔係點啊？咁教唔聽咁點啊？咁你係真係家暴男咯，即係你係咪都用手縮手打人嘅要？咁俾佢都唔憤氣啦，係咪啊？我話呢啲唔係家暴咯，佢對住我老母咁樣啊！你睇下打下我啊！教唔聽，咁咪喐手咯，咁咪點啊？你教我點樣教啦？你攞拳頭嚟話事，咁仲唔係家暴咩？我屋企個老人家都唔食隔夜餸啊！你真係咩思想嚟㗎？倒數第一咪講下。你講。我加價入嚟㗎，我真係。你講。我想問哥哥，你係咪真正廣州人啊？廣州人有咩問題啊？廣州人真係冇男人打老婆，我就係廣州人，我土生土長廣州人。其實我好衰㗎，我做老婆做得我好，我脾氣唔好。哇！咁你真係你聽我講，我喐不喐我就發爛渣。我真係㗎，我老公好遷就我，我老公真係好遷就我，但係我老公從來唔打我。我覺得你老公好冇用咯。我老公唔係好冇用。我覺得你老公一啲男人味都冇嘅。其實呢個想法咧，廣州人你其實你老婆係唔敢出計廣州有幾多平方啊？有幾多平方米？你知幾多平方公里？你知唔知？你唔係廣州人嚟㗎，你唔好侮辱廣州人啦！你可以代表廣州咩？你話成個廣州都冇人打老婆？我唔係代表廣州，但係廣州男人唔打老婆嘅，唔係好似你咁嘅。喂，阿哥哥，你俾1000蚊個老婆喺廣州點樣生存？你話俾我聽。喂，咁係咪俾1000蚊就係咁樣對我老母先？你離晒譜嘅，你會唔會咁樣對啊？我同你講，哥哥，人就你聽我講埋先，人就相互相成嘅。你喺廣州大嘅，我唔知你係邊度人。你講俾我聽，你廣州喺邊個區啊？唔能夠咁樣話，聽日即刻你份工你都冇埋啊！呢個啊5000蚊哥，你係廣州大嘅農民工嚟嘅，你唔係純正廣州人嚟嘅。你一講啊，呢個5000蚊哥，我話俾你知，你一講咧，你聽日咧，你人肉搜索你咧，你份工你都冇得做啊！你仆街你。講句老味啦，你喺廣州市，阿哥哥，你喺廣州市每個月俾1000蚊夾個老婆點樣生存？上嚟條街嗌咁嘅好似。同埋你嘅老婆對你老母好。點生存唔到啊？我想問下。
我想問你1000蚊係一個日，每一個日幾多錢？你話俾我聽點生存到1000蚊？我係俾1000蚊佢啊！廣州市最低收入係幾多錢？你話俾我聽。我哋係一家人5000蚊一個月使費，有咩問題？唔知點解我想講。冇問題啊嘛，你依家個點解我想講打人係完全冇問題嘅時候，係嗰個價值已經廣州市喺廣州5000蚊點樣生存？你哋啲女人有冇去菜市場買過豬肉啊？我就係一個家庭主婦，我就係買餸嘅。12、13蚊斤啫嘛，有咩問題啊？我哋交水費一個月先200、300，有咩問題啊？你唔好計埋啲婆乸數啦，其實你哋過嗰啲咩你仲好意思話你係廣州人嚟嘅？你係咪廣州人？你唔好話你係廣州人，你有聽好火你話廣州人，你唔好失禮廣州人。你係咁啄住講唔廣州人做乜嘢啫？我都唔明你。咁我哋唔講嗰啲啦，我哋唔講嗰啲啦。係啊，我哋唔講邊個區域啊，你成日我哋講翻個價值啊，不如首先一樣嘢，你好關心你老婆先。講翻你老婆啦，你憑乜嘢？你咁樣打個老婆點對你阿媽好？吳先哥，你咁惡㗎，你阿媽又咁惡㗎，你老婆係唔敢出軌㗎，我俾你知啦，我都唔好翻嚟啦，唔好打啦，叫收皮。但係你哋唔好出聲住，等我講講啊！出軌，你哋唔好出聲住，你哋唔好出聲住啊！你哋唔好出聲住。我而家問你一個問題，咁佢出去揾嘢做，佢咪出咗去揾嘢做啦咩？係啊，佢終於肯出去揾嘢做。咁出咗去揾嘢做，咁你又對佢奇奇格格？咁我想問你。你去餐館做嘢，你使唔使化到鬼火咁靚條裙？使唔使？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唔好出聲字，你哋有冇人唔化妝出街嘅？如果佢如果佢貪靚嘅，有冇人唔化妝出街嘅？化妝出街正常嗰個正經出去做嘢揾唔到工嘅，佢唔化妝出街揾唔到工做。嚟，你哋出聲，我想問下你哋啊！嚇，如果係高級餐廳嘅，其實一定要化妝嘅。我俾你溝返佢朋友開嗰間。咁我想我講俾你聽啦，小袁喺廣州市嚟講。搽唇膏出街係好正常，打個粉底出街係好正常。人化妝出街嘅，正唔正常啊？到底有冇人化妝啊？做嘢嗰陣時喺屋企從來都唔化妝俾我睇嘅。正常到不得了喺廣州市嚟講。屋企化乜嘢妝啫？攞嚟呃。俾我自己嘅老婆都唔化妝俾我睇，點解要？如果要出嚟工作嘅就要化妝。出去行街，去行臨時工嚟嘅啫嘛，佢臨時工嚟嘅啫嘛，化咩妝啫？喺個餐館仔。如果唔工作嘅咧，可以唔化妝。算啦，放翻落去啦。係同埋你。我想問下你去最大聲嗰個問我係咪廣州嗰個？我想問下你去沙縣市場嗰度買菜，你化唔化妝？我想問你。我會化妝係正常啊，化妝啫。廣州哥哥，吹埋廣州哥哥，我講俾你聽啊！我去飲茶都會化妝，去市場我都會化妝，我會打個粉底，搽唇膏，咁咪化頭咯你。好正常嘅呢啲嘢。喂，你班阿姨唔好嘈先，唔好嘈先。其實點講咧，嘈一晚啦，你哋都係捉住人哋家暴同埋咩嗰個5000蚊嘅話題喺度噴佢，冇意義嘅，咁嘈天光都冇意義。咁你講翻佢老婆啦。聽我講句好唔好？第一，呢位哥哥，其實即係點講咧？你開始家暴嘅時候，可能你老婆有出軌，但係你依家未有實除，但係你就已經家暴咗你老婆啦。呢一點係唔啱嘅。即係至少實除咗之後，而家重點係我俾佢戴綠帽啊！你明唔明啊？你要知道你而家未有實除啊嘛，即係你係懷疑啊嘛。你當初你即係講緊大把證據啦，已經大把證據啦。有咩證據啊？一定要影低張相啊！嚇，唔係我之前喐手，我唔係因為的確唔係因為戴綠帽呢件事，但係之前咧喐手一開始喐手係因為佢駁我阿媽嘴，同埋佢對住我阿媽喐手，你明唔明啊？我明白，我有聽到你講呢句話，即係話正常嚟講，個女人喺屋企得唔到愛。唔排除佢會出去揾愛，唔排除佢會有出軌。我依家係話你老婆，佢要點樣愛啊？我想問下你，我個個月都俾齊家用佢嘅喎。我都話依家唔係話你老婆出軌先，首先即係話有咁個假設，但係咧你點講咧？你未有100%嘅實錘證據，你就已經係家暴，即係打咗佢啦。佢兩個喺出邊，但係佢兩個出邊搞嘢嗰時，我影相咯喎。喂，唔係，咁即係話你媽。如果佢長時間，你聽我講完先。如果佢長時間都唔俾我搞，你諗下？長時間都唔俾我搞。我想問下你先，我打住呢個問題先。你咁抵死一喐你就打交齊佢，你話我制唔制？我拉唔拉你啊？冇錯。冰凍一日啊，冰凍3尺都非一日之寒啦，哥哥。我想問下你，我日日對住你，我日日問你，你老母日日喺度咦挑撥離間嘅，我會唔會同你喺埋一齊？我都冇興趣啦。唔會。你問我制唔制？我捉住你，我打高出你。我媽幾時挑撥離間啊？你制唔制？咁就話我嗰個親生老母嚟噶，佢講嘅嘢都係為我好噶，佢點解挑撥離間啊？好難啊，算啦，落去啦。呢位哥哥，咁你老母見到佢，你老婆有人接送，咁係咪同一個男人先，定係唔同每日唔同嘅男人先？司機嚟噶。哎呀，你哋唔好插嘴先啦，你幾個女個唔好話係佢對方女性，佢打咗佢老婆，就係一直喺度喺某一個點度轉牛角尖，你要就事論事。
咁而家就就事論事啦，我想問你啦，我喺呢頭家我有咩價值先啦？我照顧我生兒育女，我幫小朋友仔咧，我幫我小朋友咧陪伴佢哋長大自從你明明你老母未過嚟嘅時候佢好地地嘅，你老母行到過嚟嘅時候佢好唔好啊？冚唪唥都係你老母，你老母，你老母。我阿媽過嚟係幫我哋屋企湊細路仔㗎。咁你有冇問過你老婆啊？需唔需要啊？咁如果你老婆話唔需要咧，咩人過去幫佢手有咩唔好啫？呢個係你自己主觀意見嚟啫，你有冇問過佢啊？我使乜問佢啫？我媽好心啫嘛。咁即係話你一啲都冇尊重過你老婆，你一直尊重嘅係你老母，你供奉嘅就係你老母。我點唔尊重我老婆？我過去俾齊家用㗎。你憑乜嘢？你老母講乜柒，你老母就話乜柒啊？人云亦云，你根本你都冇證據。嗰個係佢家婆嚟嘅，佢嚟我哋屋企，我使問佢嘅咩？我媽生我養我。我話俾你知，呢頭家係你同埋你老婆嘅。你老婆有冇資格啊？你老婆，如果你阿媽喺嗰頭家住嘅，就唔該唔好嘰嘰格格，唔好挑撥離間。總之我呢頭家先至會好。如果你阿媽有問題嘅，經常係咁樣做呢啲二打六嘅，經常挑撥離間嘅，你頭家又好極都好有限啦。我明明唔想出場嘅，我都已經出到5丈高啦。我雲拍得3丈，我都出到5丈啊！阿姐姐，阿孫姐姐，孫姐姐啊，佢老婆應該唔係，如果係廣州人，佢老婆應該唔係廣州人，好大陣騷味，內地人呢啲都唔係證據咩？你講啊，小四。即係話你冇實錘證據咧，睇到我老婆勾佬，我同你講。你即係話你冇實錘證據咧，咁你打到佢肯定係你嘅唔啱嘅。而家仲成個懵佬咁啊！即係至少你有實錘證據，你就算打到佢，可能都有人會企喺你個立場度。但係你而家未有實錘證據嘅話，你動手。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嚇。就係因為你阿媽，我話俾你知，就係因為你老母，所以你到時就家散人亡。家散啊，人亡咧，我唔知道你哋邊個釘。反正你老婆咧就唔會釘嘅，呢個細佬哥係你嘅，你整鳩柒死你個細佬哥啊！懵丙，你走去驗下啦。孫姐姐啊，我知呢個所謂嘅廣州仔係邊度嘅，佢而家講沙縣我知啦。邊度啊？河南嘅，廣州市河南嘅。有冇錢嘅嗰度？我點知佢住嗰度上冇錢啊？唔係好有錢嘅河南。破鬧嘢啊！咁柒辛苦，佢而家出去勾佬咧，就係佢唔啱，就係佢抵打嘅。喂，你阿媽講勾佬。俗語有句你阿媽講句勾樓，督察就要拿裝，你哋唔好嘈，你哋唔好嘈。可唔可以俾我講一句？阿哥哥，你話你老婆出去勾佬，依樣唔係你老婆嘅錯，係你嘅錯，因為你俾唔到我你老婆，你老婆想出去勾佬。你啲做女人嘅出去勾佬，話個老公有錯啊？係，因為你老公係咪有咩問題？三觀係咪有問題嘅？我想問下。你聽聽先呢個呢個5000蚊，你聽聽倒數第1米嘅。靚仔。你更唔中意你老婆，你就放過佢啊！我求你放過佢，你唔好揾翻佢嚟啊！你知唔知道啊？揾佢翻嚟做咩啊？我求你放過佢啦！我點解要放過佢啊？對啦，我你又唔中意佢，攞翻嚟打人，做咩你唔放？你仲要虐待佢啊嘛？你虐待人做咩你啊？你仲要叫佢翻嚟先，俾你虐待啊嘛？又話人出去做嘢，又話人唔揾清人出去做嘢，你又話人去勾樓，你啲男人真係佢話佢媽見到人係勾樓。我而家俾機會佢啊，翻嚟認錯啊！多謝李家大少，佢屈人哋嘅，屈人嘅。多謝李家大少，佢屈人哋嘅，屈人。呢個有問題，黐咗線啊！阿小四嗰度。哇！我聽到我真係一把苦啊！作為你老婆，你又要打我，又要我對你一心一意啊！你吔屎啊！你男人啊，放生電啊！你知唔知啊？你係阿哥哥，你老婆唔係本事啊！我未打到佢啊！你心有鬼啊！如果係本事，廣州女人係根本唔會俾你咁樣恰㗎，講俾你聽。